咁呢次去旅行嘅主要目的係去 Tokyo Dome 睇 YOASOBI 嘅 live 啦，所以我哋就 book 咗比較近 Tokyo Dome 嘅上野三井花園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另一個好處就係搭完 Skyline 去上野站，大約10分鐘就可以行到呢間酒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又係食完嘢翻咗嚟酒店啦，因為頭先太攰啦，咁咪趕時間出嚟食嘢。咁呢間就係上野 Midge Garden Hotel 啦。咁我哋就 book 咗叫做 Monterey Double Room 嘅。咁其實喺東京嚟講，呢間酒店都算可以接受㗎啦，呢個空間。咁一入嚟右手邊就係鏡啦，再前邊少少就係晾衫嘅地方啦，有衣架俾你晾衫啦。之後上面其實都有個空間俾你擺一啲雜物嘅，咁下邊有手電筒啦，都好彩有個噴衫消臭味嘅噴霧 Air Freshener， 因為頭先我哋又食咗燒烤嘢啦，咁件衫都好大味嘅，正要噴下。咁之後再轉過嚟對面就係廁所啦。咁都係好傳統一個類似 Unibath 嘅 setting 嚟㗎啦，有浴缸啊，有洗手盆啊，廁所啊，咁之後廁所都有洗 pat pat 嘅功能啦。咁 Midge Garden 如果有睇我之前介紹嘅話咧，都知道其實啲牙刷啊、棉花棒嗰啲都要喺 lobby 度拎嘅，咁頭先我哋都拎咗㗎啦。咁再出翻嚟廁所右手邊就係電視啦，又係空氣清新機啦。咁呢度可以見到呢個位可以擺到一隻大篋啦。咁另一隻大篋我哋就擺咗喺條走廊嗰度嘅。咁所以同時間開兩個大篋應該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其實呢度都可以擺個大篋嘅，其實都。咁電視左右兩邊都可以擺啲雜物嘢啦。咁之後嚟到床側邊張台嗰個位啦。咁右邊下邊其實就係一個雪櫃啦，裏邊有提供咗2支免費嘅水啦。咁垃圾桶佢上面有寫分類嘅，咁盡量分類啦。之後嚟到呢度床側邊個櫃，有提供一啲滴漏咖啡同埋茶包俾我哋可以飲啦。個櫃桶係一個夾萬嚟嘅。咁側邊有床頭燈啦。咁值得注意就係呢間酒店就冇 USB 插頭俾你插嘅。咁如果想幫手機叉電咧，就記得要帶轉插啦。咁淨係得一個攞電嘅位嘅啫。咁呢張就係雙人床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校翻成個房嘅冷氣嘅溫度嘅，咁就唔使驚冇得校會太熱或者太凍啦。校咗暖房先，校翻凍房。風量調節。咁樣啦，即係個窗口咧，呢個就比較特別嘅，都好得意嘅。打開，其實就係望返出邊上野嘅馬路啦，但係唔嘈嘅。你聽到呢條片都冇乜車聲，因為佢應該有2陣玻璃，所以完全聽唔到車聲嘅。所以 OK 嘅，如果你鍾意睇街景，就可以 book Monterey Double 啦，同埋都可以望到上野站添呢度，同埋可以望到 JR。咁朝頭早嘅時候，我再拍一條
窗出邊嘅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暫時係咁多先。呢度可以睇到一出酒店，其實側邊咧就會已經有個地鐵站嘅入口啊。咁其實如果冇拎行李，我哋就建議可以喺呢度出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直行。其實有一個可以搭 lift 嘅出入口嘅。咁如果帶住好重嘅行李，就可以喺嗰度出入啦。呢一段咧，我哋就係冇帶住行李，教大家點樣由酒店行到去京城順野站換票處同埋入閘位嗰一邊嘅。如果地呢嘅話應該有經過呢度。即係頭先嗰度就都睇到有間嘢入嘅。4點9機係咪搭2點鐘嘅車？上咧，係啊。
出口就係啦。我哋呢條路好似有啲長。佢都喺上面買嘅，做乜嘢？嗰些搭飛機啊，行緊呢條路，有冇睇下到？我都差唔多意思。